做咩？不如你隻手唔拎嚟打機啦，冇用啦。呢個吉兩下。I am your father。呢度就係我哋嘅屋企。做咩咁開心？梗係啦，我第一次同人一齊住啊！咪先，依家有3張床，邊個瞓邊張？我瞓你張。好想瞓我張。哇，我眼先喎！我一開始就諗我。你一開始啫，你想爭啫。冇得揀，冇得揀。我哋猜包剪。再嚟，包剪，包剪，呀！其實呢張先係最好嘅，你睇住嚟啊！好硬啊！好襯你咯。你第一個就啱啦，有啲嘢想同你哋講。你同阿師結婚咧？哦。仲記唔記得我哋成立紅白藍嗰陣有個協議啊？有咩協議啊？我同阿望應承咗屋企人，講到明10年之後做唔出啲咩成績，我哋就解散。真㗎？你又上次翻屋企，佢哋都有提過，我仲有半年就啱啱夠10年。我阿爸連結婚周年都唔記得，都唔知點解突然咁好記性啊！去邊啊？攞薯片啊！咁順便幫我兩罐啤酒啊！好。所有人都等緊我哋解散。乜嘢所有人啊？都好多人中意我哋同想睇我哋㗎。係，咁但係有幾多咧？串燒店鐘叔都問我公仔好幾次轉唔轉全職啊？喂，公仔，我聽你講過嘅。咩啊？鐘叔成日都咁講噶啦，佢話揾一個啱嘅 full time 仲難過中6合彩啊嘛。搞錯啊！平時去食嘢又話幾支持我哋，佢係好支持我哋㗎。係口講話支持，但係轉個頭叫你轉做全職喎，咁樣有幾真心啊？喂，咁佢都係擔心公仔啫。你幫咩人講説話啫？喂，我點樣幫人講説話？依家我哋咩環境啊？咁有人擔心係咪好正常啊？咁而家點啊？咩點啊？咁10年嘅期限過啦，又真係冇啲咩大嘅成績做到出嚟，你係咪諗住繼續咁樣捱落去啊？你唔係食薯片咩？冇晒啦。咁我問大家，咩叫做到成績先？我覺得我哋而家成績 OK 啊。真咩？你真係咁覺得？我覺得我哋唔應該理人哋點諗、點講、點睇，淨係做好自己就得啦。話俾你聽啊！啱啱我見到阿媽，佢講笑咁問：係咪要翻嚟幫手啦？仲有阿師啊，佢呢1-2年已經暗示咗好幾次到適婚年齡啦。我冇得再拖啊！即係紅白藍啱啱同完10年就即刻解散，甘心咩？唔甘心啊！咁可以點啊？都要繼續生活㗎。我依家去翻嗰份外賣啊，賺翻嚟嘅錢啊，交完租之後我冇得剩啊！你咁講，我覺得好自私喎。自咩事啊？嗰陣時當初點解有個協議啊？就係因為覺得我哋10年就會成功啊嘛。咁而家未搞得掂啦，咪即係多啲時間咯。唔好勞氣，有咩慢慢講。其實我哋都做咗10年啦，仲未夠咩？我哋用咗10年時間都做唔到全職舞台劇演員啦，望認命啦！咁係因為我哋未夠紅，未夠多人識啫嘛。公仔你遲2年加入我，唔怪你唔明。但係依家個問題唔係我哋未夠紅啊，係我哋冇紅過。咁你話俾我聽咩叫紅啊？我唔知喎，但係至少唔係好似依家咁咯。即係一路打工一路做成績嘅人，呢個世界係冇嘅。有，個唔係我咯。講到底咪真係你想散咯？你講咩啊？喂呀，認啦！心平氣和咁傾得唔得啊？冇嘢好傾，唔好傾啦。上訴啊，都好啊，
嗰天同我哋一錘定音，即係話呢件事再冇討論空間咯。咁即係散兵。哦，你仲記唔記得當日就喺呢一度問我組唔組劇團？估唔到今日就喺呢一個位度傾解唔解散。其實我尋晚揾咗阿詩嘅，我同佢講返成件事。我話我哋3個都傾向想繼續。我問佢可唔可以俾多3年時間我，無論之後彈唔彈起，我都遵守承諾，解散。唔會3年之後又3年。佢同我講：嗱，你話係就係㗎啦，最後一次㗎啦。佢最後應承咗㗎。我記得咧，有一次我發咗個夢。我夢我哋去出 show， 嗰晚全場爆滿，我哋好開心，但係好可惜啊，好快醒咗啦。好想再發多次嗰一個夢啊！但係咁多年嚟，都係得過一次。我唔想紅白藍散啊！係因為我唔想俾阿詩覺得我一時一樣啊！係因為我好鍾意做戲啊！我好鍾意聽到觀眾嘅笑聲。好啊，昨天決定㗎嘛，咁就解散啦。唔好，喧賓爛臭，費事影衰你啦。喂，咩事先？有啲鑊氣喎。哇，你有啲咩？依家講清楚先啊！哎呀，你仲細咩？唉，有啲咩唔好，當我唔着啦。啊，唔好嬲啲無謂嘢。係啊，我啲無謂人咧最中意飲啲無謂嘢㗎，由始至終最無謂嗰個都係我啊！喂，你唔係要我當你阿詩咁氹啊？唉，好啦，咩都好，我依家同你講聲 sorry， 對唔住。我哋去咗食飯先，公仔等緊。唔去啊，你去啊！喂，公仔生日喎，你唔係啊 ？OK， 你依家嬲我啫，有啲咩我企喺度受晒佢，唔好帶過去食飯。一開頭係邊個講到天花龍鳳非我莫屬，一定要揾我做 partner 去做戲，又話咩欣賞我才華，原來到頭嚟揀完揀正先嚟揾我。咩啊？你講咩啊？校慶個表演啊！
你一開頭揾肥春，肥春唔做，你去揾公仔，公仔嗰日要比賽，推咗你，你揾何可安先嚟揾我。哎呀，咁耐之前嘅嘢，其實做乜啫？你唔記得我而家提你咯？嗰陣時係冇人得閒騷你先昆我落搭。咩昆你落搭啫？幾廿年前嘅嘢，你而家炒翻出嚟講，係同唔係有咩分別？有分別啦，起碼唔會好似而家咁過意唔去，覺得自己屎忽人搞個劇團出嚟，沖落晒大家歲月。哦，即係依家就係因為我唔係第一個揾你，所以你就要咁嬲。問心啦，我唔係你首選啊，我就手咋。我哋一齊玩咗差唔多10年，即係紅白藍係冇意義嘅。我唔係同你講呢啲啊，咩呢啲嗰啲啫？我依家就係同你講呢啲。我而家話緊你當我水泡，你一定有一刻後悔，覺得揾咗我做 partner 先好似而家咁霉，我有冇講錯啊？係啊，你覺得係咪係咯？反正就嚟散 band，我揾肥春又好，肥潤又好，我哋係一樣。蛋糕咁似我買嗰個嘅，係你買嗰個嚟㗎。我見你冇嚟咖啡攞，咪幫你攞翻嚟咯。個蛋糕好好食啊！多謝，多謝。多咩謝啊？我買嘅，又唔等我切，又唔留翻件。唉，枉我仲跑幾條街去七仔買翻個雪芳蛋糕俾你，同你慶祝。我都話條友少你個方丈嘅咧。我理唔小氣。你啊，我問下啫。留件蛋糕俾你啊！算你哋啦，不過唔係我留嘅，阿望留嘅。喂，我買嘅，多謝喎，我未嬲完喎。咁你點先唔嬲啊？咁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攞翻嚟，唔好過啦，你唔好要梁姐數，你唔好過嚟啊，你唔好過嚟，公仔攞翻，要用。哇哇，快啲攞翻嚟。喂，唔買都睇下。你兩個做家兩，加時加時。快啲啊！俾你。點啊？靚唔靚啊？你做乜係都要逼我望你啫？俾啲靈感你，衝擊下你啊嘛！靚啊！你好中意扮新女咩？如果你寫到嘅話，又冇乜所謂嘅。但係你呢一套嘢咧喺垃圾桶度執翻嚟嘅喎，會唔會有啲唔係好衞生咧？冇嘢啦，我包住噶嘛。你睇下幾白淨。聞落仲有陣香味添，好熟喎。喂，聞下。係得啦，有心啦。俾你啦，嚟啊，聞下。唔要啊！好核突啊！嚟你唔好過嚟啊！好啦，既然係咁，我又遠距離俾你聞啦。噔噔噔啦噔啦噔，都話唔中意啊！我有啲後悔同佢癲啊！噔啦噔啦噔噔噔啦噔啦噔。我呢件衫，哇，扯住，做戲好啦，唔好跳舞。我喺度諗，其實點解人與人之間要咁多攻擊，唔可以多啲信任咧？由嗰日開始，我就唔係好敢再擺個心做一件事，因為好似無論你幾努力都好，好似最後受傷害嗰個都係你自己。唔該。條毛巾做咩啊？阿鬼抹部腳嘅。冇味啊！嗱，都話㗎啦。佢話冇味咋，佢冇話香啊！嚟，聞下，還我個公道。冇味啊！你唔覺得似臭豆腐嘅咩？喂，你家姐真係攞嚟聞。哇，公道。
咦，你都喊喎？冇啊，嚟啊，唔使啊。家姐，好人。好多謝大家嚟睇我哋嘅演出，希望大家會鍾意。最後有件事要同大家宣佈嘅，就係我哋紅白藍決定停產解散。咁喺解散之前呢，我哋仲有幾次演出嘅，希望到時會見到大家。今日係我哋3個最後一次以紅白藍嘅身份同我哋嘅頭號粉絲見面。雖然你入坑嘅時間唔係好長，但你俾到好多力量同埋支持我哋。每次我哋擔心嚟緊嘅演出有冇人嚟睇嘅時候，你都係義無反顧咁樣出現。多謝你。我想講 sorry， 因為第一次見到你個名，以為你人如其名，應該都好麻煩，完全估錯晒。原來你係唔怕麻煩。我喺度諗，如果早多幾年就遇到你，或者遇到100個嘅你，1000個唔怕麻煩嘅你，我哋嘅結局應該會好不一樣。不過遲到總好過冇到，因為遇到你，我哋紅白藍嘅旅程變得更完美。哇，搞唔掂，太肉麻呢啲嘢，都係交翻俾阿望講啦。切，使唔使啊？我攞獎咩？嚟得我啫，驚講樓嘛。首先，我想多謝你嘅咖啡，每次飲完都俾咗好多能量我去創作。你話過係我哋嘅短劇俾到力量你，令你走翻出嚟，但其實你都俾咗好大嘅力量我哋，令我哋覺得呢10年係冇白過嘅。多謝你喺我哋解散之前出現，係你將最後一塊拼圖拼好咗，俾咗一個圓滿嘅紅白藍。多謝。明明應該係我多謝你哋，但冇諗過而家係你哋喺度多謝返我。我都唔知講咩好。不過我好高興認識到你哋。就算紅白藍解散咗，紅白藍永遠都係紅白藍。我一樣會繼續睇你哋啲片，繼續做你哋嘅頭號粉絲。我唔會唔捨得你哋㗎，唔好喺度拆啊！我有啲唔好意思。唉，冇問題。老闆，照舊，收到。喂，拆禮物先啦。哇，什麼家伙啊！哇！哇！喂，得唔得㗎？哇！哇！你個樣都唔差，笠咗入去啦。你呢個唔似大佬，係人字咯。大佬，起飯。有咩講？冇嘢講啊。咁公仔講。我冇啊。我都冇。我呢邊走咯。嗯。拜拜。我邊啊？
行嗰邊啊，拜拜。